Hello， 話咁快又到星期五嘅晚餐。今日去咗天盛街市買餸，雪櫃食到七七八八，基本上所有肉都冇晒。去咗天盛，咁就買咗幾條魚，諗住星期五啦，咁咪簡單啲咯，唔搞咁多嘢啦，亦都唔需要話買太多嘢擺定喺雪櫃，因為禮拜六日好多時我都唔想煮嘅。點知諗住買3條魚啦。點知就越買越多啊！分別亦都買咗呢個嗰啲骨啦，即係俾大家睇下嗰隻煲湯嗰個骨，因為佢22蚊一磅啊嘛，的確係比新鮮嗰啲係平好多嘅。嗱，我呢度起碼都3磅，諗住整呢啲醬骨架，應該係呢一個嘅醬骨架，炆出嚟啲肉咧係好滑嘅。咁我星期四嗰晚咧，咪用咗嗰啲骨係煲湯嘅，原來嗰隻新鮮咧，反而係鞋啲嘅。呢一隻先係整醬骨架嗰啲骨啊，佢有少少肥肥地啊嘛。咁我亦都問過呢間嘅靚女員工啦，佢話如果整醬骨架係呢一隻嘅，係滑啲，冇咁韌嘅。咁啊買咗40幾蚊，亦都買咗5塊牛扒，買咗5塊就120蚊啦，因為佢大塊啊嘛。百佳嗰啲22蚊一塊，就係超薄嗱，係咪 OK 喎？我都好耐冇煎過牛扒啦。阿家姐話想食，咁啊今晚應該係煎呢一個牛扒噶啦。咁啊蒸魚煎牛扒，再加上買咗2磅嘅雞翼啊。嗱，呢度大約20幾隻啦，都係40零蚊到。咁啊仲有20蚊3份嘅。少少20蚊3份，即係佢乜都有噶啦，有菜茄子、青瓜啊，嗰啲啦。咁我就買咗2份嘅節瓜，佢每一份係2隻，咁啊1份脆肉瓜，咁就20蚊都 OK 嘅。我咁而家就洗切先，呢啲我就唔食住嘅，就擺落雪櫃。呢一個就係我媽翻佢鄉下新城攞翻嚟嘅慈菜心啊！嗱，就係咁嘅，都要食啦，都差唔多1個星期。咁啊啲花就唔好要咁多，好長嘅呢啲，好香嘅，用蒜蓉炒。我都係用翻我自己嘅方法焗熱佢。嗱，3條魚啊，好大條，咁啊都係薑葱蒸啦，真係刮得好乾淨啊！我睇住咧，佢連呢啲位都同我刮到乾乾淨淨，每一條。咁啊，仲有牛扒嗱，超大塊。咁我今晚淨係煎1塊。佢哋放學啊，翻嚟咧食咗麥當勞。佢哋話放學嗰陣時好肚餓，急不及待咧，點都要買啲嘢食。咁我諗好啦，咁啊今日星期五，咁有時大人啊星期五放咗工都會去食啲好嘢噶嘛。咁啊小朋友啦，放咗學都想去食下麥當勞嘅。今晚咧，佢哋就係食魚，咁啊牛扒我就煎1塊啦，俾爸爸。全部洗乾淨，睇佢幾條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咧都好襟炸。我摘咗幾條嘅慈菜心，都炸咗成10分鐘，因為佢長啊嘛，長同埋有好多嗰啲花，仲有咧佢嗰啲頭咧好多筋，所以一定要搣走佢咯，都幾襟搣嘅。咁啊都係用我個方法啦，鹽油焗熟佢。蒸咗爸爸中意食嘅鱸魚先，因為佢收工翻嚟肚餓啊嘛。咁我哋就食咗少少麥當勞啊。咁我哋就唔使話咁快食住啦。今晚我同2個咧，最主要係食魚，飯都唔食噶啦。咁啊，呢一個預先已經蒸熱咗少少嘅水。呢一個鱸魚好肥好大條啊，50蚊。佢呢一檔買鱸魚咧，我可以話係全天水圍最平噶啦。每一次我買鱸魚都係去翻天盛嗰間買嘅。蒸10分鐘，佢啲肉比較厚。咁啊，再過嚟呢邊，咁啊煎1塊牛扒俾爸爸啦。男人啊，始終要食啲肉嘅。真係厚好多啊！比起百佳嗰啲牛扒，百佳嗰隻咧，佢係有1塊類似咁嘅，但係好薄，都要22蚊。
我呢一隻咧平均25蚊一塊啦，但係大塊好多，厚好多啊！唔使話煎好耐嘅。咁而家開咗火，俾咗啲油，開咗火，用細火煎。如果太大火煎牛扒，咪好快熟咯，表面熟入邊唔熟。我呢個鑊啊都要換㗎啦，呢一邊黐底啊，仲有呢一邊咧係唔會黐底嘅，所以我就煎向呢一邊。用慢火煎咗1分鐘，反轉。唔係好燶，如果有啲燶燶地咧，咁啊更加靚啦。但係我又驚煎得太熟。另一邊又係煎咗1分鐘，咁再反翻轉，再煎下呢一邊。都 OK。睇落去佢呢一間嘅牛扒肉質唔算話好鞋嘅，感覺上都有啲 juicy 嘅口感咯。咁我煎一煎側邊呢個位啦，唔知大家食唔食呢一嚿咧？呢啲如果攞嚟滾嗰啲羅宋湯啊，加埋落去好好味嘅，即係有啲好似牛筋嗰啲質地咯。因為佢就韌啲嘅。呢塊牛扒煎咗大約都冇5分鐘，咁我諗都應該差唔多得。煎熟咗，如果凍咗，再放喺微波爐嗰度叮翻熱佢都得嘅。如果預咗自己會放微波爐落去再叮熱嘅話，就唔好煎太熟。咁我呢塊都 OK 嘅，好熄火。煎完牛扒，呢一個鱸魚亦都熟啦。咁我加埋啲葱豉油，咁啊亦都完成。蒸魚係最簡單、方便、快捷，而且又好味。多佢1分鐘，咁啊令到啲葱有少少暖暖地嘅效果咯。菜就更加簡單啦，咁啊啱啱咪煎咗牛扒嘅，咁我見佢都仲有好多油啊，咁啊倒埋落去，唔好嘥，因為佢有啲黑椒味道啊嘛，放埋落去都唔怕嘅。加多少少油。我好唔中意咧呢一個嘴啊，都係絲球乜嗰個嘴好啲。呢啲口太大啊，一定要就住。好多時如果你一個唔小心咧，一倒就倒好多出嚟。畢竟佢呢個之前去萬寧買嘢送嘅，咁冇可能唔用埋佢噶嘛。最後蒸埋2條彩虹鯛同鱸魚同一做法，蒸好之後再放葱同埋豉油，都係蒸10分鐘。咁呢個魚都得㗎啦，都係蒸咗10分鐘。佢啲魚大條，咁我就喺個魚身嗰度界咗幾刀，咁就快啲熟嗱。因為佢呢條魚啊好多豉油同油，咁我就喺呢一碟嗰度淋上去。本身佢呢個已經係熟油嚟㗎嘛，因為爸爸一個人食1條，佢唔使要咁多豉油。啱啱又再俾咗鹽醃，咁我就唔使又再另外再喺雪櫃嗰度攞嗰隻豉油，一物兩用啊！呢啲叫。咁佢哋唔食葱嘅可以唔加葱落去都得，鋪勻佢啦。
但係加咗葱落去咧就會靚啲咯，即係影相出嚟嗰個效果啊，都係加。嗱，即係你加啲葱落去靚啲，咁啊再吸蓋，焗1分鐘咁就得㗎啦。4個餸亦都完成咗。鱸魚、彩虹鯛呢一隻其實則係非洲鯽，不過佢就係粉紅色嘅，所以就叫彩虹鯛。呢一個咧就係慈菜心、煎牛扒。咁我哋咧，我同兩個就唔食肉㗎啦，因為食咗 M 記啊，所以我同兩個今晚食啲魚。爸爸咧就食魚啦，呢一條佢一個人食晒嘅，再加1塊牛扒，再加啲菜，咁咧再加碗白飯，佢係非常之飽肚㗎啦。咁啊，又俾大家一個晚餐嘅分享啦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